大家好啊！咁啊，16號嘅朝頭早，咁啊，琴日收市都係磨緊啦，但係起碼都叫做正數啦。咁啊，已經連升1、2、3、4、5、6，連升6日㗎啦。咁啊，我就覺得佢會繼續陰啲，好似呢度咁陰啲咁上嘅機會多嘅。咁所以小心俾佢走啲貨。我諗呢個係上一段升浪啦嘅最大教訓啦，係啦。咁啊，你全部都係 gap up。係啦，裂口高開咁樣掟翻落嚟，裂口高開又掟翻落嚟。咁所以所有嘅貨，例如我哋之前講嘅一啲係啦，咁啊守住啲低位啦，守實佢啦，要收市收低個陽燭低位嘅呢個支持位咁會好啲，或者支撐位啦推到上嚟邊。咁呢隻981應該就有少少挑戰到個支持位嘅，係啦。咁科技股回落都回得比較多啊，今日咁你嘅科技係跌得多過 UCD 恒指咁樣，所以今日係差少少啊隻科技。咁CD 係靚仔啦，嗱比亞迪都叫做係其實都負數，但係 CD 整體咧就俾佢拉高。咁但係 overall CD 嘅 signal 其實都仲係車股嘅行線啊，咁所以冇乜特別。恒指方面向上啦，我覺得都係會陰啲，逐關咁撳上去噶啦。咁總之守住22,000呢個位啦，咁同人哋21,800至22,000呢個係關鍵啲。咁都係啦，保住個倉位，唔好俾佢走啲貨，咁樣上會最好。咁Nova 咧同大家 update 一下啦。咁今日資訊上冇乜特別啦，咁都係原材料 healthcare， 但係其實你見呢兩個板塊咧都係跌緊嘅，係啦，今日都會有少少回落嘅。咁就反而今日升得最多、帶動得最多嘅就係隻 Tether Service 啦。Tether Service 得兩隻咧叫做941同埋788。咁788都唔使睇嘅，咁基本上隻941就帶動係啦。咁琴日講過能源板塊如果上的話都可以考慮，但係能源板塊都仲未係好吸引啊，係啦。咁對跑輸個 CD， 跑輸個公用。咁881我開圖啦。圖呢邊係爭少少，未能夠收市企穩，係啦，未能夠收市企穩。咁呢度要留意啦。咁大概 overall 今日有多隻941我哋就 miss 咗噶啦已經。咁低位咁樣反彈都已經接近10% 啦。咁呢隻 miss 咗嘅，咁但係純粹 show 俾大家睇 Tether Service 今日升啲乜嘢咧？點解可以帶動到成為今日排緊第一嘅板塊？係啦，咁就醫藥啦，啱啱講嘅醫藥其實回咗好。都會有開始喺高位度有少少換馬或者減持嘅現象嘅，咁呢個你都要留意啦。但係佢今日冇乜特別啦，咁係啦，咁比特幣挑戰阻力啦，咁向上要小心啦。黃金有少少回落啦，但係睇翻 intraday 的話咧，其實都有個 bull flag 做緊出嚟嘅。咁mark tick 最準啦，係啦。今日睇住都有個 bull flag 做緊出嚟，咁同人哋啦突破買入，咁每一次即係始終個大方向大趨勢係上，跟住每一次做上嘅bull flag 咧，其實你嘅勝率會比較高，咁所以我都係同上堂話齋係兩個條件嘅啫。bull flag 突破企穩20天線樓上，咁樣都係一個好好嘅 signal嚟嘅。咁呢俾大家去留意住啦，係啦，咁都冇乜特別嘅 update 啦，咁有都係冇變，咁我哋聽日同一時間再見。今日係守住，唔好俾佢震走啲貨係最緊要，守住收市價要跌穿，企得穩咧，我哋繼續觀望。向上我覺得會陰升多，向下睇住裂口位啦可以，所以向下位置都冇變，其實都係204係最大。咁睇下可唔可以佢陰啲上嘅時候咧，做咗個21,100做個最重嘅牛證啦，同人哋守住個裂口啦。但係暫時未去到未需要，暫時啲牛都係慢慢出緊，未去到211，咁所以我覺得仲會得繼續上嘅，但係陰啲上，咁呢個大家要留意啦。